入嚟呢間屋睇下咩要整先。哦，冇電。紅色大門，有盞大燈入到嚟，跟住呢，入到嚟，呢有個間隔，跟住呢，有2級樓梯落咗去，入到嚟一個樓梯要上去，跟住呢個係個飯廳。係個廚房，廚房望過嚟呢度呢，就係 living room， 呢個係個 breakfast area， 一個 bay window， 廚房呢個 bay window， 跟住呢，就咁樣嘅廚房，呢度呢，有1級樓梯落去。跟住呢，呢個火爐，呢度出去後院。呢度有個 study room， 係咁樣啦。跟住就係個廁所喺呢一度，乜都睇唔到，呢度睇到好啲。Hello， 樓下就係咁多。